今集同大家一齊漫遊牛津，會介紹兩間喺牛津市中心嘅獨立無欄店，店員仲親自介紹佢哋嘅鎮店之寶。冇諗住買嘢嘅我，最後都忍唔住入手啊！究竟我買咗啲咩呢？一場嚟到牛津大學城，當然唔好錯過去埋佢啲景點打卡啦。有啲咩免費又唔使同人逼嘅景點呢？最後仲會分享點樣入 Oxford 先係最抵最快。職旅社正式啟航。如果你哋係自駕去 Oxford 呢，我哋好 recommend 呢可以試下 Park and Ride service 嘅，因為我哋呢之前都去過幾次 Oxford 啦，發現呢市中心一帶都幾難泊車，同埋佢哋嘅泊車費都唔平㗎。我哋試過泊喺好近 City Centre 嘅 Westgate Oxford 大型 shopping mall 裏邊啦，淨係入停車場都排咗半個鐘，而且收費唔平。而 Park and Ride 呢，就係你可以泊低架車喺 Oxford City Centre 嘅外圍，然後我哋只係俾咗呢2.5磅嘅泊車費，就可以泊足16個鐘。2.5磅嘅價錢呢，已經係包咗2大3細免費搭呢架巴士來回 Oxford 嘅市中心啦。呢個方法呢，真係慳咗好多嘅時間同埋金錢，大家就可以舒舒服服咁坐住巴士去欣賞牛津美麗嘅景色啦。嚟到 High Street 呢，就一定要去埋 The Covered Market 啦。呢個室內市集呢，喺 Oxford 已經有超過250年嘅歷史噶啦。1774年開始呢，就已經喺度噶啦。雖然呢個 market 呢唔係好大，但係入邊呢就有超多獨立小店同埋食店，好英國，好貼地。而我哋今次會去嘅其中一間無欄店 The Wool Hunt 呢，就喺呢個市集入邊啦。好啦，我哋一齊入去睇下有啲咩寶藏先。呢間係一間獨立嘅無欄店，店鋪面積雖然唔大，但係無欄排得好整齊，顏色好靚，有齊晒天然纖維、人造纖維同植物纖維，可以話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呢間鋪頭好有做街坊生意嘅感覺，價錢亦都好合理，好多款無欄都做緊半價優惠啊！所以如果大家得閒行過嘅，記住入嚟睇下啦。喺我哋去第2間欄店之前我哋會經過 Oxford 其中之一間最出名嘅博物館，叫做 Ashmolean Museum。原來佢係世界上第一間喺大學嘅博物館。已經有成300幾年歷史㗎啦。
我會形容佢係倫敦大英博物館嘅精巧版。Ashmolean 呢，雖然佔地係細好多，但係其實佢都收藏咗好多世界聞名文物㗎，由古埃及木乃伊去到歐洲名畫、亞洲藝術都有。唔同嘅係呢度同 Oxford 大學呢關係好密切，多咗一份學術氣息。而且呢，遊客少好多，行起上嚟呢真係舒服好多。如果你好中意咧歷史文化咧，我覺得好值得花1-2個鐘喺呢度慢慢舒服咁行。而且重點係呢間博物館係免費入場噶。行完博物館之後呢，就嚟到我哋今日嘅重點介紹 Oxford Yarn Store 啦。佢係一間咧當地嘅獨立毛冷店，喺2012年成立。其實佢哋之前咧喺同一條街，只係相隔2個鋪嘅鋪位嘅。上年9月咧，啱啱就搬咗新鋪去到現址。新店咧喺一座咧充滿歷史味道嘅建築物入邊裝修得好光猛、好靚、好有 feel。有一個小小嘅閣樓，間唔中咧就會有 workshop 喺上面進行，成為咗當地積女積友嘅小小嘅 community hub。一入到間冷店呢，已經俾佢哋好 colourful 嘅毛冷吸引住啦。佢哋主打呢係天然纖維嘅毛冷，所以會見到呢唔少我之前有介紹過嘅天然纖維，包括 Merino、Alpaca、Cashmere 等等。好靚，我哋見到好多咧唔同顏色嘅冷啦。呢一隻咧就係100% 嘅 Merino， 8.95磅就有50 gram。當然有唔少咧英國嘅大牌子啦，亦有唔少咧嚟自歐洲品牌，包括有哥本哈根啦、意大利、葡萄牙，真係多不勝數。店員亦都非常之友善啦，介紹咗好幾隻毛冷俾我哋認識。呢個呢就係貨刺繡嘅，亦都有好多唔同嘅顏色。So what would you recommend if you, it's like, which is the best in your shop? Lovely. All of them. My favourite is this. Yeah. The Shetland wool. The Shetland Islands. Oh, Traditional Shetland！ Fair Isle. 要佢哋揀佢哋嘅鎮店之寶呢，佢哋就推介咗呢一款嚟自 Scotland 北面嘅小島 Shetland Islands 嘅 Jamieson and Smith 啦。佢哋係一間咧 family run 嘅 business， 有好悠長嘅歷史㗎啦，係100%嘅 real Shetland wool。佢哋嘅毛冷咧，全部都係取自島上出生同埋飼養嘅羊身上嘅，好特別。如果大家咧係追求天然纖維高品質，呢一間係 Oxford 嘅毛冷店咧，絕對唔可以錯過啦，因為佢哋咧每一種冷都有好多種顏色。你仲可以親手去摸下啲線材，同店員傾下偈，交流下心得。係啦，決定買呢隻啦 ，Merino Extra Fine Super Wash 嘅，同埋呢一個軟尺。最後行到天都開始黑啦，我哋咧返去 The Covered Market 附近一間台式茶店 Formosa Tea Bar。佢喺一條巷仔入邊，就好似去咗 Harry Potter 入邊嘅 Diagon Alley 咁。如果你係第一次去，店員咧會俾你試飲晒佢哋4款唔同嘅茶，
然後你可以再決定叫邊款嘅喎。發現呢間茶店呢，真係好啱同啲朋友嚟，一邊編織一邊飲嘢，真係好 chill 啊！最後分享翻好實用嘅交通小貼士。其實咧喺 Oxford 總共係有5個 Park and Ride service 嘅，由而家開始啦，直到2026年嘅3月31日，都有我提及嗰個2.5磅泊車加入城嘅巴士優惠嘅。之後咧就會收翻正價5磅噶啦，就算5磅咧都算好平噶啦。除咗咧畫面上面嘅巴士線之外咧，其實其他入去 Oxford 市中心嘅巴士線咧都包嘅。公共交通方面呢，如果你係由倫敦出發，最快可以去到 Oxford 嘅火車呢，就係喺 Paddington Station 開出嘅 GWR 啦。喺 Marylebone Station 出發嘅火車呢，車程需時呢就會耐啲，但係佢會經過呢一個好出名、好多名店嘅 Outlet Bicester Village。如果大家有時間嘅，可以順便去埋蘇科啦。如果你想交通費再平啲，就可以喺 London 嘅 Victoria Station 搭一架呢叫做 Oxford Tube 嘅巴士。我亦都會將相關嘅 link 呢放喺 description 嗰度，方便大家去查詢翻嘅。今集嘅漫遊牛津無欄店介紹係咁多啦，唔知大家覺得點呢？鍾唔鍾意呢一種慢活漫遊嘅職旅社呢？你又有冇去過一間好正嘅隱世欄店呢？留言話俾我知啦，下次見，拜拜。